得嚟到大澳坐下呢啲船仔，睇下棚屋同欣賞大澳嘅風景呢，都真係幾唔錯嘅。咁至於想睇海豚呢，就真係要睇下你好唔好彩啦。大澳呢度呢，有咁多地道小食呢，我覺得必食就係呢一個炭燒雞蛋仔啊！你可以見到呢個戴住黑超嘅阿叔呢，就已經夠晒地道啦。咁至於雞蛋仔呢，就真係零舍香脆嘅。新基大橋。好有名㗎。放假嚟到大澳輕鬆一下，睇下風景就真係唔錯嘅。咁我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如果鍾意就記得俾個 thumbs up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見啦〜